安。大家有冇去過香港嘅廟街啊？係有人舉手啊！去過廟街嚇。過去一個星期咧，我就都同有一班嘅弟兄姊妹嚟到參加呢個 City to City 嗰個植堂嘅訓練班啊。整個個課程成2個禮拜嘅。咁當嗰個課程提到呢個福音神學嘅時候咧，我就諗起曾經跟一班嘅同學就去呢個廟街嚟到做街頭報導喎。咁咧去到睇下一班人啦，咁我係有個 target 喺我嘅眼中，咁我就行埋去拍一拍佢，誒朋友可唔可以我可以俾你祝福啊？咁原本咧我就打算即刻就講福音啊，同埋跟住俾啲單張佢啊嘛。點知嗰個人咧起身用粗口大聲嘅鬧我，成個嗰個天后廟廣場嗰啲人都聽到，嗰啲同學全部都聽到。好面懵啊，係嘛？但係今次我哋參加呢個嘅培訓啦嚇，講緊福音嘅時候，就提到喺羅馬書講到，我不以福音為恥，呢個福音本是神嘅大能，哇！俾咗我好大嘅安慰，不以為恥。我哋今日咧就一齊嚟睇呢個提摩太後書一段嘅經文，第1章嘅經文，亦都提到唔少嘅不以為恥。但係當我深入我哋深入呢個經文之前咧嚇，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提摩太後書嗰個嘅背景係點樣樣嚇。大家想象一下，一個封閉幽暗嘅、封閉住嘅、潮濕嘅、噏臭嘅一個地方啊，應該係可能都有啲小動物咧，咁轉喺裏邊嚇。60幾歲嘅保羅就係喺一個咁嘅監牢裏邊嚟到寫呢一封嘅提摩太後書。後人就認為咧喺羅馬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後來裝修咗，係成為一個教堂嚇。呢個佢哋又裝修咗嗰個嘅保羅被囚嗰個嘅地牢俾人參觀。相信呢個窿咧，就係從呢個上層嗰個嘅地牢咧，就將啲囚犯包括保羅咧，就抌落去下邊嗰個嘅地牢，因為下邊地牢係冇通道，咩嘢都冇嘅。提摩太後書1章16節就提到，保羅當時咧係被鎖鏈囚禁住嘅。今次係保羅第2次係囚禁喺呢個嘅羅馬，呢個應該係佢亦都係佢最後嘅一次。被囚禁喺羅馬第一次喺《使徒行傳》呢個28章就講到保羅咧有得到特殊嗰啲嘅優惠㗎噃，仲有人可以去探佢㗎噃，有冇帶埋蛋撻去探佢咧？咁嗰啲我就唔知啦嚇。但係今次嘅情況咧就完全唔一樣。根據歷史記載咧，主後64年羅馬全城一個大火毀滅咗好多嘅地方。當時嘅皇帝呢個利祿咧，就為咗平息呢啲嘅民怨咧，咁佢就將呢啲嘅責任咧，就推喺呢個基督徒嘅身上，咁就開始逮捕基督徒，對佢哋咧行呢個酷刑。保羅就係當時其中一個被捕嘅基督徒，喺監獄裏邊咧，其實咧係等死嘅。最後因為佢係羅馬公民啦嘅緣故咧，就唔免受呢個酷刑啊嚇。佢就係咧被拉去城外咧係斬首。咁大家想象下，斬首都唔算一個酷刑噶啦嚇。咁其他嗰啲基督徒嘅嗰個嘅受苦情況，大家可以想象得到。提摩太後書應該係保羅嘅最後一封嘅書信。提摩太後書1章2節就話呢封信咧係寫俾佢嘅屬靈嘅兒子提摩太嘅。根據呢個《使徒行傳》16章咧，保羅去到現代嗰個嘅土耳其就認識呢一位嘅提摩太，就帶佢咧一齊咧就去旅行去宣教嘅一啲嘅旅程嚇。就估計咧提摩太當時咧大約係20零歲嘅啫。呢一封信嘅宗旨咧，就係保羅要鼓勵同埋建立呢個提摩太喺基督裏邊嘅信心，而從中我哋亦都可以得到鼓勵同埋學習我哋點樣鼓勵我哋嘅下一代。提摩太嘅媽媽同埋佢嘅外祖母都係基督徒。喺
提摩太後書嘅1章5節嗰度就提到，佢外祖母同埋媽媽一直引導提摩太加強佢對主耶穌基督嗰個嘅信心。佢哋一定喺孫同埋嗰個仔嗰個面前咧，做咗好多好多嘅好嘅見證。呢啲其實就係我哋要學習。我哋嘅下一代嗱，唔單單只係我哋有血緣關係嘅下一代嚇，而係一啲就算我哋認識咗主耶穌成為基督徒，我哋嘅下一代可能係一啲比較最近認識主耶穌嘅人，或者啲慕道嘅朋友，都係我哋嘅下一代。讓我哋諗下保羅，佢喺一個好陰暗等死嗰個嘅囚禁裏邊。應該邊個最需要得到安慰啊、鼓勵啊？應該係保羅自己，但係佢竟仍然要鼓勵同埋建立下一代，一個同佢冇血緣關係一個年輕嘅一代。可想而知，我哋鼓勵下一代、建立下一代嗰個嘅重要性。大家唔知有冇睇過一本書讀者文集？有冇人睇過啊？有得 Reader Digest 嚇。有一個作者 William Arthur Ward 咧，佢就話誇獎我未必會信你就係佢我啲英文嘅字嚇。批評我未必會喜歡你；藐視我未必寬恕你。但係鼓勵我一定唔會忘記你。呢個就係鼓勵嗰個嘅重要。讓我哋睇下呢個保羅又點樣做鼓勵同埋建立嚇。剛才我哋三文弟兄帶我哋嚟到讀咗呢邊嘅經文，提摩太後書嘅1章5至7節，我哋唔再讀啦。咁但係我哋進入去睇經文第6節，保羅咧就鼓勵提摩太將神賜俾佢嗰個嘅恩賜再如火挑旺。提摩太使用恩賜去服侍嘅火，當時似乎係有啲開始熄滅嗰個嘅危機，係嘛？我哋先睇下乜嘢原因會使到呢個提摩太當時咧嗰個嘅侍奉嘅火，對主耶穌基督侍奉嘅火咧係會好有熄滅嗰個危機。提摩太前書5章23節睇到提摩太嗰個身體係唔係咁好嘅。經文嗰度話，因你胃口不清屢次患病再不要照常喝水，可以稍微用點酒。大家唔好誤會保羅唔係叫佢飲醉酒而係當時嗰啲水都係唔乾淨，咁所以咧保羅咧就知道佢嗰個身體健康有問題嘅。聖經上去到提摩太前書嘅4章12節咧，又提到提摩太就係保羅嚟到叫提摩太不可叫人小看你乜嘢啊？年輕相信提摩太當時係喺一班嘅年紀比較大嘅會眾當中嚟到去服侍可能做事嘅作風啦，或者佢嘅思考嘅方法咧有同一班嘅比較年長嘅人係有差別，引致嗰班年長可能批評佢啦，可能同佢爭論啦。其實呢啲咁樣對我哋嘅下一代咧，係同埋對教會咧係造成好大嘅傷害。咁提摩太就係被傷害嘅嗰一位。另外到提摩太後書嘅4章3節嗰度就話，人心厭煩純正嘅道理，耳朵發癢，就隨從自己的情慾，增添好些師傅。應該就係當時咧就有人咧係質疑或者抗拒聖經嘅教導，堅持佢哋自己所諗嘅、自己所做嘅係啱嘅，其他人所做嘅唔啱嘅，就當咗自己咧係師傅。提摩太當時就受到好大嘅困擾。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自己嗰個嘅健康或者旁邊嘅人都會造成挑戰，影響到信徒從原本可能好想使用神俾我哋嗰個嘅恩賜嚟到去侍奉，都變成乏力。原本好熱誠嘅嚟到去想侍奉嘅心，都幾乎會消滅。提摩太後書1章6節經文就話，要將神俾我哋嘅恩賜再如火挑旺，去戰勝嗰啲嘅負面嘅影響，嗰啲嘅挑戰。
可能有種種嘅原因阻擋住我哋成為信徒之後未曾試過侍奉，或者曾經侍奉過，但係面對好多嘅問題，或者好多人引致一啲嘅衝擊挑戰而停止咗或者慢咗落嚟。今日嘅經文就透過保羅俾提摩太嗰個嘅提醒，其實提醒緊我哋可以點樣將侍奉嘅心再如火挑旺。有冇人記得以前喺屋企用柴或者用炭嚟到煮飯嘅？有冇啊？有啊嚇，有人經歷過嚇，比較可以知道你嘅年紀係幾大啦。不過後生啲嘅有冇透過 barbecue 爐啊？想野餐 barbecue 爐，搞到一頭煙嘅係咩時候咧？係嗰啲火唔係好旺盛嘅時候啦，係咪？真係一頭煙啊！當呢啲咁嘅炭或者木柴或者啲柴唔係好旺盛嘅時候，就搞到一頭煙。但係當火熱旺盛嘅時候咧，會少好多煙㗎，係咪？嗰段時候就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可以嘆雞翼啊、嘆香腸嗰啲嘅，就係嗰個時候啦。但係過咗一段嘅時間咧，嗰啲炭同柴咧又會燒到冇力嘅。咁我哋要點咧？將佢挑旺翻啦，加炭加柴啦。另外仲可以大力吹佢啦嚇，或者有啲人用大葵扇去潑佢啦嚇。但係保羅提醒，當提摩太喺侍奉嘅路程嘅上邊多方面嗰個嘅困擾，使到佢侍奉嗰團火就嚟熄滅嘅時候，保羅提醒佢幾樣可以將火再挑旺起嚟嗰個嘅途徑，唔使用口吹嘅。你哋有冇咁好氣啊？梗係冇啦。第五節就提到一樣嘅無偽嘅信心，係佢嘅祖母同埋母親所作嘅榜樣，嚟到引導佢對神嗰個無偽嘅信心。我哋嘅信心要無偽，係喺邊個嘅身上先至會係無偽啊？我哋嘅信心點樣先至係建立喺邊個嘅身上先至會係無偽嘅咧？當然係主耶穌基督嘅身上。有一個Victor Mark 嘅年輕人，佢被繼父咧不斷嚟到虐待。由於嗰個繼父咧經常用槍嚟到指住佢嘅魂精嚟到嚇佢，佢後來咧就練習咗咧破世界紀錄，0.8秒之內就將對方嗰個嘅槍搶咗過嚟，而去指翻對方。0.8秒係破世界紀錄嘅，因為佢學習到。咁佢信主之後咧，教會咧就鼓勵佢去接受輔導啦。輔導就問佢一個嘅問題：你被虐待嘅時候，你認為你所信嘅神喺邊度？但係當時呢個 Victor 冇辦法答呢個嘅問題。但係個輔導咧繼續又再問，不斷咁問佢呢個同一個嘅問題，就讓佢好嬲。佢就叫嗰個輔導 shut up。但係當時神喺邊度嗰個嘅問題，一直都喺佢個腦海裏邊，使到佢嗰個嘅心境非常嘅低落，教會嘅生活轉向冷淡，直至到有一晚，佢發夢到一個佢個繼父一邊咁樣打落佢嘅身上。突然有一個嘅靈，好似平時佢話喺圖畫裏邊所畫嘅耶穌咁樣，出現咗喺佢同埋佢嘅繼父嘅中間。咁佢就話啱晒啦，耶穌你就幫我懟冧我嘅繼父啦。但係佢話耶穌冇咁樣做到。但係佢見到耶穌冇咁做之外，就係耶穌只係攬住佢呢個 Victor， 承接咗佢繼父嘅每一個鞭打。咁佢醒咗之後咧，
佢就諗到以賽亞書53章5節嗰度講，因他即係主耶穌啦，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佢領略到佢嘅恨，使到佢不斷受到佢繼父一邊一邊咁打佢嗰個嘅感覺。但係耶穌喺十字架上高所彰顯嘅饒恕，可以幫助佢停止咗呢一個咁嘅感受，係開始可以重建佢對主耶穌基督嗰個無偽嘅信心。佢亦都深知道呢一位嘅主耶穌已經為咗佢喺十字架上高承受咗罪所引致嘅鞭傷。佢相信神容許好多嘅經歷，所有嘅一切一定有神嗰個嘅計劃個原因嘅。唔好誤會吓，我唔係叫大家就如果被虐待咧，就停留喺被虐待嗰個嘅情況吓。但係一啲我哋唔明白嘅境況，好多時候係我哋逃避唔到嘅。無論我哋喺學校、喺屋企或者喺工作嘅地方，或者甚至乎喺教會都好，你有冇曾經懷疑過點解神係偏偏將我擺喺呢個群體裏邊？嗰啲人都完全都唔認真嘅，嗰啲人日日就喺度講緊是非嘅。有冇諗過神就係要我哋喺處境喺呢個嘅群體裏邊，跟佢哋一齊嚟到得屬靈嘅成長呢？有冇諗過或者神要你幫對方嚟到去得屬靈嘅成長呢？又或者神就將來要使用我哋呢個嘅經歷嚟到去幫助其他人呢？約翰福音16章33節，我哋一齊讀啊！在世上你們有苦難，但你們可以放心，我已經勝了世界。我哋一定要有無偽嘅信心，相信我哋嘅主耶穌已經勝了呢個世界，我哋先至唔會放棄，再如火挑旺。後來一位嘅Victor Mark 佢就創辦咗大家喺下角嗰度有個十字架，然後話 All things possible， 即係表示主耶穌係 All things possible 嘅，事事都可能嘅。佢建立咗呢個嘅機構，就幫助到好多嘅被虐待嘅小朋友，鼓勵佢哋係從耶穌得平安，從耶穌而得喜樂。第7節嘅經文繼續就話喺侍奉上高要如火挑旺，除咗憑住對神無偽嘅信心之外，我哋仲要跟隨正確嘅靈。神賜俾我哋嘅經文所講嘅唔係膽怯嘅心而係一個剛強仁愛謹守嘅心。呢一個嘅心字咧，其實原文嚟講咧就係一個靈嘅字啊。其實係指一個有聖靈內住嘅信徒嘅被引導嗰個嘅靈。呢個嘅靈係每一個信徒都有嘅，你同埋我哋係信徒，我哋都有嘅，即係我哋願唔願意去跟隨嘅啫。人嘅膽怯係出自乜嘢啊？通常驚慌、害怕啦，係咪啊？通常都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喺呢個馬太福音25章嗰度講到一個主人咧，耶穌講嘅一個比喻，就係講到一個主人咧出國啦。佢出國之前咧就俾咗其中有3個僕人，話唔同嘅銀兩嚇，其中一個咧佢就俾咗1000個銀子係你知唔知1000個銀子係幾多啊？當時係可以講啦，係當時一個普通嘅工人20年嘅工資，16至20年嘅工資。但係嗰個主人咧，佢回翻嚟之後咧，就發現嗰個僕人咧將嗰啲銀子錢就埋喺咗個地下裏邊，冇好好咁樣嚟到去使用主人所俾佢嘅，就好似神俾咗好多嘅恩賜俾我哋去侍奉，但係我哋冇好好嘅使用。記唔記得嗰個僕人咁樣做嘅原因係乜嘢啊？記唔記得？驚。馬太福音25章24至26節，不如我哋一齊讀啊！那領1000的也來說：主啊，我知道你是忍心的人，沒有種的地方要收割，
沒有散的地方要收斂，我就去把你的1000銀子埋藏在地裏。請看，你的原銀子在這裏。主人回答說：你這又惡又懶的僕人。25節講到呢個嘅僕人害怕，佢有好多藉口嘅噃。佢話佢又埋怨呢個主人咧俾人 hard time 啦，流難人啊，冇種嘅地方咧要收割啦。唔知我唔明白點解佢會有咁樣嘅藉口啊？明明個主人就俾咗1000銀子俾佢嘅話，唔少錢嘅當時。知唔知有時候喺我哋嘅侍奉嘅當中，神其實俾咗好多嘅好嘅嘢俾我哋，但係我哋仍然喺度埋怨神。喺呢個群組裏邊，你都唔放一啲跟我能夠合拍嘅人嚟到同我同工嘅，你都唔放唔擺一啲有健康好有健康嘅人能夠多啲時間同我一齊侍奉嘅。點解你喺我面前，我忠心侍奉，但係你仍然使到我隻眼睇唔到，使到我好多嘅其他嘅困難。25節就話我害怕，我膽怯，就讓侍奉嘅心嗰個火熄滅就算。主人叫呢個僕人乜嘢啊？第26節叫佢乜嘢啊？又惡又懶嘅僕人。提摩太後書1章7節提醒我哋，喺使用神俾我哋嘅恩賜去侍奉，係會遇到好多唔理想嗰個嘅逆境嘅。但係神賜俾我哋唔係膽怯害怕嘅靈啊，膽怯害怕嘅靈唔係從神而嚟嘅。神嘅俾我哋嘅係剛強仁愛謹守嘅靈。挑旺巴比橋爐嗰個火係需要氧氣，但係我哋喺侍奉嘅當中需要如火挑旺，係需要聖靈俾我哋嘅靈氣。我哋只需要跟隨着呢個聖靈，有無畏嘅信心，繼續嘅前進。剛強喺希臘原文咧，其實係講緊從神而嚟嘅能力，所以第8節就話按神嘅能力去侍奉為主嚟到作見證。當神差派我哋去侍奉嘅時候，佢承諾咗佢嘅能力，佢嘅靈係會與我哋同在。正如以弗所書3章20節嗰度話，神照着運行喺我哋嘅心裏邊嘅大力，充充足足嘅成就一切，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仁愛嘅靈呢，就表示我哋要使用呢一個嘅靈去願意為神為教會嚟到付出愛，亦都為人我哋弟兄姊妹付出愛。雖然喺侍奉嘅當中，我哋要可能付出好多嘅時間，可能要付出好多嘅耐心包容等等，但係為咗愛神、愛人、愛教會，仍然忠心嘅繼續嚟到去侍奉。謹守嘅靈呢個字，呢個謹守呢個字喺希臘原文咧嘅意思咧就係自制、自我控制。可以定義為咧，面對驚慌或者一啲嘅激動嘅時候咧，我哋仍然能夠控制自己，使我哋不至於被我哋旁邊嘅人或者我哋旁邊嘅環境影響而變得低沉退縮。呢個就係謹守嘅靈。事奉上好多嘅時候，有旁邊嘅人環境嚟到影響住。有冇試過被人批評啊？批評嘅話語，不同嘅意見或者又出咗差錯，使到我哋會低沉。神賜咗一個自制、唔放棄、唔退縮嘅靈，我哋可以去跟隨嘅。大家有冇睇過呢個《Amazing Grace》呢套戲啊？唔係聽過歌，有冇睇過呢套戲啊？喺個戲裏邊咧，就提到一位叫做 William Wilberforce
一個真實事件嚟㗎嚇。咁咧佢係一個英國嘅基督徒，咁佢20歲嘅時候咧就成為咗議員。當時神就俾佢一個嘅異象，去停止喺社會裏邊冇人道嘅黑奴制度。佢經歷好多人嘅批評，好多人嘅反對，遇到好多嘅困境。佢足足用咗20年先至見到有啲嘅曙光。佢不斷，佢唔放棄咁樣去戰鬥，做到最後，英國喺1807年通過咗呢個廢除奴隸貿易嗰個嘅法案。咁當時有人就問佢：你係唔係揾到神先至會成功呢？咁佢答就話：其實唔係我揾到神，係神揾到我，係神賜俾我一個唔退縮嘅靈，陪住我走嗰20年，好多困難，好多嘅反對嘅聲音同埋行動，多次我都想放棄嗰啲嘅日子，係神陪伴住我走嘅。呢一位嘅 William 就係憑住神賜俾佢剛強仁愛緊守嘅靈，重新又重新又重新嘅如火挑旺。要再如火挑旺，保羅提到要跟隨正確嘅靈之外，亦都提到我哋要有正確嘅心態。讓我哋讀埋另外一段嘅經文吓。我哋一齊讀啊！提摩太後書1章8至12節，一齊讀。你不要以給我們的主作見證為恥，也不要以我這為主被囚的為恥，總要按神的能力與我為福音同受苦難。神救了我們，以聖召召我們，不是按我們的行為，乃是按他的旨意和恩典。這恩典是萬古之先，在基督耶穌裏賜給我們的，但如今藉着我們救主基督耶穌的顯現，才表明出來了。他已經把死廢去，藉着福音將不能壞的生命彰顯出來。我為這福音作傳道的，作使徒，作師傅，為這緣故，我也受這些苦難。然而我不以為恥，因為知道我所信的是誰，也深信他能保存我所交付他的，或作他所交託我的，直到那日。大家有冇留意喺第8到12節嘅經文裏邊重複提咗一個嘅字句3次？係咩字句啊？今日個主題啦，好明顯係嘛？不以為恥。第一係不以為主作見證為恥，第二係不以為主被囚禁為恥，第三不要以受苦難為恥。喺侍奉嘅當中遇到逆境，不以為恥係一個正確嘅心態。經文鼓勵我哋唔要單單睇前景啊，前邊嗰個嘅境況啊，而係我哋要睇遠啲嘅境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福爾摩斯同埋呢個 Watson， 佢哋好老友噶嘛，係嘛？佢好老友。咁有一次咧，佢哋就一齊去露營，咁啊食咗個營幕啦，咁好夜啦，咁啊佢哋好攰啦，咁就瞓覺。咁突然間呢個福爾摩斯咧就醒咗，咁咧就拍醒埋呢個話 Watson， 就話你睇下個天究竟你見到乜嘢嘢？你向上睇睇下見到啲咩嘢？咁 Watson 咧就回答話。見到月光啦，同埋呢個上千萬嘅星啦。咁福爾摩斯就問：咁即係表示乜嘢啫？咁嗰個 Watson 咧就諗下，對唔住 ，OK， 諗下，跟住佢就回答，佢猶豫咗一陣啊。咁跟住佢回答話咧。喺天文學嚟講咧，係好多嘅行星；喺占星學嚟講咧，就係見到呢個土星咧落入咗呢個嘅獅子座。而喺時鐘學嚟講咧，而家應該咧係凌晨3點15分啦。
咁神學上嚟講咧，佢話就睇到神咧無所不能，而我哋咧係好渺小嘅。咁Watson講完之後咧，福爾摩斯就話：哇！你睇到咁多嘢咁好嘢嘅，我只係睇到我哋個帳幕俾人偷咗咋。其實經文鼓勵我哋唔好只係睇我哋眼前嘅，而忽略咗睇到嗰個遠景嗰個嘅大圖畫。我哋要好似 Watson 咁睇到遠景，先至睇到神係偉大嘅，神係有大能嘅，而我哋咧係渺小嘅。我哋為主耶穌基督作見證，我哋盡心盡力，就算可能被人批評後生嘅冇經驗嘅做得唔係咁好，或者被人批評咁老嘅做得咁慢，或者被人話犧牲咁多嘅時間、咁多嘅金錢蝕底，又點啫？我哋都可以不以為恥，因為我哋任何嘅侍奉都係第8節所講嘅為主作見證，第11節所講嘅為福音得到傳講而做嘅。無論有乜嘢阻攔，我哋都可以不以為恥。保羅真真實實嘅做出忠心跟隨、剛強仁愛謹守嘅靈嗰個嘅榜樣。佢為咗為基督同埋福音作見證，就算知道快將要死啊，佢唔膽怯，佢都不以乜嘢為恥。點解可以做到唔好講話一生對主忠心，但係突然間生病又點啫？忠心侍奉，但係得唔到讚賞，反而得到批評，得到一啲嘅苦待，又點啫？可以做到就算死又點啫？都不以為恥。原因係乜嘢？原因係乜嘢？唔好只係睇近景，近我哋嗰啲嘅逆境，而係要睇遠啲。第10節，主耶穌嚟到世上，已經將死廢去，藉住基督救恩嘅福音，我哋已經得到唔能夠朽壞嘅永恆嘅生命。保羅喺12節仲加咗一句，因為知道我所信嘅係邊個。弟兄姊妹，你知道你所信嘅是誰嗎？係主耶穌。前面8至到10節提醒我哋，呢一位嘅主耶穌係可以使到生命不朽壞嘅，係施恩典嘅主，佢有能力去看管住我哋，保守住我哋，俾力量我哋嘅一位嘅主。另外有冇留意去到第10節，保羅經文仲加咗一句好重要，佢話他能保存我所交付他的，或作他所交託我的，直到那日。其實希臘原文嗰個文法咧嚟到講咧嚇，其實真係兩個解釋都可以嘅，可以含住兩個嘅意思啊。當我哋盡心侍奉，將生命同埋侍奉係交付俾神，將神掌管，將神嚟到掌管，神會紀念保存一切，直到那日，即係直到主耶穌基督再嚟嗰日子，我哋會得獎賞。另一個解釋就係、神既然將福音啲事工使命交託咗俾我哋，神一定會保守所有嘅一切，直至到主耶穌基督再嚟。所以喺侍奉嘅時候，可能我係會遇到困境，但係仍然可以不以為恥，唔需要膽怯，勇敢咁樣跟隨剛強仁愛謹守嘅靈，再如火挑旺我哋嘅侍奉。
我哋嘅侍奉，神係會紀念、保存一切嘅，直至到佢再嚟，係唔會徒然嘅。換句話嚟講，有一個鞋匠咧，有一晚就發夢，主耶穌話俾佢聽，跟住嗰日咧就會去探佢。咁佢覺得呢個夢咧真係好真實啊！咁佢第二日咧，佢就一早起身咧，就執靚晒佢佢個鞋鋪啦嚇，準備迎接貴賓啦嚇。但係佢好失望，因為等到成朝，只係有一個老伯踢住隻爛鞋行過佢嗰個嘅店鋪，就想借地方休息一下。咁個鞋匠咧就見到佢鞋都爛咗，不但止讓佢入去佢個店鋪嚟到休息，仲俾一對新鞋俾佢。咁跟住大半個下晝咧，就只有一個嘅婆婆就經過佢個店鋪嘅門口，好辛苦擔住嗰擔柴。咁個鞋匠咧就叫佢入去佢嘅店裏邊休息，就整埋嘢俾佢食嚇。咁個婆婆咧就走咗。咁到黃昏咧，鞋匠只係聽見喺門口咧就有個小朋友喺度喊，原來個小朋友蕩失路。咁個鞋匠咧就帶佢翻入去佢個店鋪咧，俾啲嘢佢食，咁然後咧跟住咧帶翻佢翻屋企。咁翻到佢自己嗰個嘅鞋鋪咧嘅時候咧，佢就大聲講：係唔係我個店鋪太細？係唔係我做得唔好？你今日唔嚟探我？咁佢喺度等，再等，等到攰啦。咁佢就瞓着咗。嗰晚佢又發夢，有個聲音跟佢講：我今日已經嚟過你嘅鞋鋪3次啦。我就係嗰個你送鞋嗰個嘅伯伯，我就係嗰個你請我食嘢嗰個婆婆，亦都係迷失路嗰個嘅小朋友。讓我哋自己亦都鼓勵我哋嘅下一代，再如火挑旺我哋侍奉嘅心，為主為福音作見證。無論境況如何，我哋都可以不以為恥。我哋所信嘅主係會知道，係會紀念，係會悅納我哋所作嘅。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我哋因住我哋感謝你，你不但止讓我哋有生命，而喺個生命嘅當中，你又賜俾我哋剛強仁愛謹守嘅靈，以致你都知道我哋喺我哋嘅人生嘅當中，好多時候我哋遇到好多嘅逆境，我哋可能好盡我哋嘅能力，盡我哋嘅心嚟到侍奉或者處理我哋日常嘅日子。但係我哋仍然會遇到好多嘅逆境，但係你賜俾我哋嘅靈就係帶領住我哋，以致我哋能夠仍然如火挑旺，仍然能夠信心擺喺你嘅身上，以致我哋能夠面對呢啲嘅逆境，以致我哋唔會被呢啲嘅逆境嚟到去影響我哋對你嘅信心。求你就讓我哋能夠有一個剛強仁愛謹守嘅心，以致我哋可以向每一樣嘅逆境，我哋都話不以為恥，因為我哋係愛你，我哋愛人，我哋愛教會。喺呢個係你要我哋做嘅，我哋感恩祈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